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芙蓉石，題材係福壽相傳，主題係挑一隻蝙蝠代表福，跟住呢上面做咗隻海龜代表壽。咁樣福壽相傳，呢件芙蓉石又係老成嘅，你睇下完全唔變色嘅，顏色仲係好鮮豔。主要係呢度一條格，處理咗條格。石材係細咗啲，真係比較細，但係色靚咯，好黃咯，紅又好紅，不過紅嘅唔多，都係攞咗個巧色做咗隻龜咯，海龜。